嘅爸爸係個工程師，有一日佢起身之後，發現副眼鏡唔見咗喎，佢700幾度近視，唔見咗眼鏡，點返工呢？於是嘉明嘅爸爸媽媽就反轉成間屋，周圍去揾眼鏡啊！點知連眼鏡嘅蹤影都揾唔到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電話響啦！喂，請問係咪嘉明家長啊？請你哋立即嚟學校啦！佢哋去到學校嘅時候，真係嚇咗一跳啊！因為佢哋見到嘉明戴住嗰副眼鏡啊！就係佢哋揾咗半日都揾唔到嘅眼鏡，都係呢副眼鏡唔啱，佢喺度整蠱我。爸爸戴咗什麼都識，我戴咗什麼都唔識，連眼前都蒙查查。嘉明嘅爸爸媽媽，仲有李老師，你望下我，我望下你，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喎。原來嘉明平時唔肯溫習，又想攞好成績，希望有一件寶物可以令到佢唔使動腦筋，乜都識。所以趁今日測驗，嘉明靜靜雞攞咗爸爸副眼鏡喎。傻豬，眼鏡唔係咩寶物，總之爸爸近視，戴咗佢先至睇到嘢。學習必須抱住科學態度，努力刻苦，先至係你學習上嘅寶物啊！嘉明點點頭，放低副眼鏡，覺得眼前清楚晒，個心都清楚好多啦。